啦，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咧過咗嚟香港仔，咁呢度咧係愉影樓啊，咁係一個咧房協嘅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300幾尺，咁啊講緊咧就係3至4個人用咧，絕對啦冇問題㗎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嘅時間咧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個廚房啦、廁所啦，嗱呢度咧有一個凹位喺度嘅喎，咁啊好大，我哋唔好嘥咗佢啦。咁我哋可以啦，呢度咧做翻一個鞋櫃，呢度咧就係可以攞嚟啦，擺下啲鎖匙銀包啦。咁啊側邊咁啊就翻戶主自己嘅要求啦。咁我哋係一個雜物櫃，咁啊加一個咧就係神櫃啦。咁啊嗱廚房方面可以睇得到嘅，咁啊雪櫃咧呢度擺個雪櫃，咁啊 size 由你俾我啦。咁啊洗衣機就擺呢度，咁啊飯煲水壺擺呢度啦。咁啊做翻個電掣位置啦。咁啊上面咧就係一辣嘅曲尺吊櫃，咁啊油煙機、煮食爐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係比較上係大個啲嘅一個係星盤。咁呢度咧亦都可以咧擺到唔同嘅爐具咧，都一樣可以啦，冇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廚房我哋介紹完啦，咁我哋咧再睇埋咧個廁所啦。咁啊總數嗱呢次咧我哋間咗幾多個房間咧？呢一度啦，嗱可以睇一睇埋嘅。咁啊呢度有1個房、2個房，連埋呢度咧總數咧，我哋咧係間咗咧係有3個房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嗱睇咗先啦。嗱呢個趟門嚟㗎啦，咁啊趟開咗，咁啊嗱記住嗱呢次我哋咧家私咧我哋係冇做到嘅，只係做咗咧就係嗰個雜物櫃嘅啫。咁呢度啱啱好啦。咁啊人客自己出去咧買家私翻嚟咧，咁啊擔心一樣嘢啦，就話啦驚放唔落㗎嘛。嗱咁你俾咗尺寸我哋，咁我哋咧就幫你係預翻嗰個位置係啦。咁啊呢度係啦，咁啊上面有衣櫃啦，下低床啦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兩邊都會咧有個空間位，咁我哋咧可以咧擺多少少嘢嘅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去到呢邊呢間房啦，咁啊一打開門啦，可以睇到啦。咁如果你係攞到呢啲單位咧，咁應該好清楚噶啦。咁啊同樣啦，嗱有2個窗啦，咁啊呢一度啦同樣嘅可以咧係擺到張床。咁呢度咧有少少位置，中意擺書台、擺衣櫃啦，冇問題噶啦。嗱最後睇埋呢間房啦，咁啊呢一度打開咗，嗱呢間房咧就係比較係大間啲噶啦。咁啊同樣嘅，咁啊窗口位咧亦都係咧較為多啲啦。咁呢度咧我哋偷咗個凹位啦，中意可以做一個咧入牆式嘅衣櫃啦，呢度可以擺翻張床都冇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最後望埋個廁所先啦。嗱廁所同樣啦，嗱呢啲吸嘴咧我哋全部換晒㗎啦。嗱本身嗰個係洗面盤啦，因為唔中意我哋換咗佢，咁我哋換翻呢個咧係台底盤啦。咁啊上高呢度咁我哋有咧係一辣就唔係做全鏡櫃啦。咁啊同樣擺廁紙擺成都得嘅。咁呢度咧就做翻個門咧就算數啦，因為有時咧呢樣嘢要鏡。要板，隨得你自己中意嘅啫。嗱呢度一辣咁啊，中意嘅話咧，牙膏、牙刷、護膚用品係啦，鬚刨嚇咁啊，下低呢個位置同樣嘅嗱位置就有噶啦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睇翻你自己嘅需要嘅啫。嗱咁啊最後咧就係啦，咁我哋同樣噶啦，咁沖涼個位置啦，因為呢度有地方，咁我哋咧就會做埋呢個啦係2趟嘅大浴瓶噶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咧，亦都咧已經咧係介紹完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喂有興趣喎，攞到呢啲單位喎，咁同樣嘅可以 WhatsApp 過嚟啦，俾阿呢條仔咁啊做翻一個咧就係詳細嘅報價。好，咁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